個味麻麻地咯。好啦，而家嚟到匝道站，應該入去血拼我唔會影嘅，sorry。食緊呢個椰子雪糕係超好食，只係40匹，即係10蚊港紙。沙律好啱。哎呀！而家咧，我哋就去食 Mango Tango 啦，就係一個嗰啲芒果同埋糯米飯。不過咧就唔係平時嗰啲芒果，會有嗰啲即係 fusion 少少啦。OK 啊！點樣弄睇法食？而家嚟到上門食雞扒，好熱，所以飲個呢個咧，係真係凍嘅茶咯，就咁。但係咧超冰涼，超舒服。之後嘅人食咧飲可樂，有個海南雞扒。今日係第2日啦，今日要去 Chocolate Valley。我哋啱啱嚟到 Chocolate Valley 啦，好似去咗迪士尼咁，突然間有呢個感覺，唔知點解。而家就等我 check in 畢業相，好靚咧！呢個係深深嚟㗎，其實咧好多度都好靚㗎。陣間再影啲片俾大家睇啦。我得兩個。跟住會特落我哋去咗飲 welcome drink。